你又過嚟，你入嚟啦！我真係我的一個粉絲又過來找我的，上次來過一次，前幾天中秋節的前2天吧，來我家看一下，然後還拿了一份月餅，然後就走了。我阿婆啊，呢個係。我知啊，我見過一次喎，嚇就放呢間屋啊。係啊，放喺入邊得啦。我諗住幫你攞入去。嗯。水果。他上次來找我也沒有提前跟我說，他說他會發私信給我了，但是我沒看到。要知網友。我婆佢唔知啊。你而家喺邊度啊？你過嚟好近啊？你佛山過嚟200公里啊！咁你成日過嚟做咩？你過嚟玩，你咁無聊啊？我唔係無聊㗎，我係揾你㗎。你揾我做咩？因為我睇過你啲視頻咧，覺得好善良，好善良啊！即係我自己本身又年紀大啦，睇過你好多視頻啊，想同你交朋友啊。你即係咩意思啊？你結咗婚未？未結婚啊，我就係話俾你聽。算罷啦。呢啲嘢呃唔到人㗎。唔係，你聽我講先，你聽我講先啦。你聽我講先。你唔好成日咁樣唔同我打招呼，自己過嚟呢度會嚇親我屋企人㗎，你知唔知啊？仲同埋我哋條村嗰啲人會講我閒話㗎，招呼都唔打聲，自己就走過嚟。上次都係咁，上次你話發咗私信俾我，但係我冇睇到啊！你自己，我都唔知你點揾過嚟嘅，我真係，你又唔係呢度嘅人，你點會揾過嚟呢度？話俾你聽下嗱，呢個晒谷場喎，前面嗰3個字，真係㗎，你咁樣會嚇親我屋企人㗎。你有咩事你上網同我講咪得咯，反正你都加咗我微信咯。我同你講咗微信，你又冇覆我。因為我覺得你好無聊啫，冇咩必要啊。唔係啊，即係你聽我講啊，即係我自己睇我自己啊，係嘛？除咗即係話年紀大啲同你年紀大啲之外，其他方面都唔錯㗎。我希望你考慮下咯，我真係認真㗎。得啦，我考慮下啦，但係你真係你冇成日咁樣。你過嚟呢度揾我，你起碼同我講聲先啦，係咪啊？唉，你成日過嚟，我屋企嗰啲人好介意條村嗰啲講嗰啲閒言閒語㗎，好介意㗎。咁樣對我屋企名聲唔好㗎嘛。咦冇啊，咁大家交個朋友好平常啫。咁你次次都係一隻佬咁過嚟，人哋唔會諗多咩？如果你話嗌多1個2個呢啲朋友一齊過嚟嘅話，就而家呢個年代好少人計較嗰啲嘢啊！光天化日朗朗乾坤又冇搞咩事。咁都唔好嘅，你成日過嚟又買嘢咁樣。有少少意思啫，少少意思啫。我見你。而且嘅話，你又係自己走過嚟，自己揾過嚟，又唔係我邀請你，你又冇經過我同我傾過。自己走過嚟嘅，我覺得咁樣會，如果我唔喺屋企嘅話，你咁樣會嚇親我屋企人㗎。我老豆老母佢哋好介意呢啲㗎。唔係，如果你唔喺度咧，我就直接走，我唔會叫佢㗎啦。雖然話係你係發咗私信俾我，我係冇睇到，因為真係好多私信我未必睇得到。我介紹下我自己先啦。我本身係我上次同你講喺石灘嗰邊㗎嘛。石灘嗰邊，我而家嗰度，佢嗰度石灘嗰度咧，即係村裏邊啊，啲咁舊嘅屋拆咗，佢就重新起過嗰啲商品房，即係拆遷房啊。有2套拆遷房，佢俾翻兩套拆遷房，一個車位俾我，唔使錢啊。你嘅意思即係話你係拆遷戶啦？咁啊，起碼即係又解決咗。即係你而家有2套屋啊？係啊。2套拆遷嗰啲分俾你嘅屋啊？好高啊！嗰啲商品房啊！你估我唔知咩？我都唔中意住商品房嘅。佢有電梯噶嘛？
我而家喺嗰度嗰個項目嗰度係做經理㗎。唔呃你啊！喺嗰個，因為我哋嗰啲做嗰啲經理嗰啲咧，唔係話你想做就做嘅，要喺嗰個住建部北京嗰個住建部嗰個網站嗰度要登記要備案。你上去嗰個住建部嗰個網站嗰度都查到嘅，查到我個名，查到嗰個單位。我唔呃你㗎，我而家係啊，工資都唔低㗎，即係比上不足，比下有餘咯。嘆下空調飲下茶咁開下會簽下字有文件就簽下字我想你即係話考慮下咯。我揀人咧都唔係話要揾幾靚仔，好靚仔嗰啲，但係起碼都係，起碼都係要自己望得上眼，自己中意先得㗎。即係咁講，即係咁講啊！即係如果你話講身高咁，我可能係唔夠高啊。你要講樣貌老實講係小帥哥啦。得啦，你自己認為係小帥哥就小帥哥。所以我講即係可能即係年紀方面，因為你知啦，係嘛？我本身喺嗰度，起碼都做到經理級啦。咁肯定一把年紀，肯定年紀同你比較差距比較大啲啦。咁你幾大啊？40幾歲啊？我估都係嘅。係，你年紀太大啦，再加上你個樣都唔係我中意嗰種類型。起碼唔討厭先啦。你睇下你個頭髮都就嚟冇啦，都地中海啦。起碼唔討厭先啦。